佢跟住做咗幾下深呼吸，然後就去 appreciate 翻對方，同翻對方去溝通。咁呢個就係由 focus in 去到 focus out。嗱，除咗父母啦、朋友啦、子女啦呢啲咁嘅身份，我哋現代人仲多咗一個身份嘅，就係網民。咁啊，因為而家大家對住手機嘅時間仲對住多過對住人啦。咁啊，同台食飯都係你見到個個都係望住自己部手機嘅。咁啊，呢個網上嘅社交咧，亦都係我哋而家社交好重要嘅生活嘅一部分啦。咁啊，但係咧，我哋而家成日留意到咧，喺社交平台上高好多時一啲好少少嘅議題咧，都會引發到好大嘅罵戰嘅。咁啊，其實言語之間佢哋未必係已經係討論嘅，好多時係為咗要攻擊對方啊，為咗要發泄情緒嘅。就好似咧 Billy 哥呢個 channel 啦，都出現咗因為觀眾對於 channel 嘅題材啊，逐漸多元化嘅喜好咧，而產生咗一啲對立面嘅。咁大部分嘅觀眾咧都係因為愛錫呢個 channel 啦，去表達自己嘅意見同埋睇法啦。咁後嚟咧已經變到觀眾之間有對罵嘅情況，甚至有個別嘅觀眾人身攻擊添。咁我就突然間發現，其實所有關係啊、家庭啊、社群啊當中每個人與人之間嘅互動，其實都係社會嘅縮影嚟嘅喎。咁華山啊，你覺得我哋可以點樣運用你嘅獨門秘笈去緩和甚至去化解呢一啲咁嘅社會紛爭呢？係啊，兩位講得好好，特別喺網絡嘅世界咧，因為我哋可以好不負責任地粗口啊、辱罵啊、謾罵啊，甚至我個 account 係假名嚟嘅、假相嚟嘅，你唔知係邊個，甚至有啲人為咗騙對方咧，開個假 account 狂鬧，鬧完之後 share 咪 delete 咗 account 咯。但係我已經成功喺你個 post 下面有10個頂到你發彩嘅 post， 令到你確保你啲粉絲都即係受衝擊、受震盪嘅，你嘅 reputation 名聲受損嘅。咁所以呢個都係網絡世界即係一個好大嘅危機，甚至現代世界好大嘅危機。當呢個成為文化嘅時候咧，最後邊個贏咧？係冇人贏嘅。邊個輸咧 ？Everybody loses， 每一個人都輸嘅，因為無論你做乜都俾人鬧。於是你只會係即係劣幣驅逐良幣啊！即係冇人想再做啲咩嘢，因為做啲咩只會俾人攻擊。於是大家就站在道德高地，即係道貌岸然去騙其他人嚇。咁所以我諗個提升自己嘅修為好重要喎。正話 Felicia 問咗，面對咁樣嘅環境有啲咩可以做咧？有幾樣嘢值得留意啊！第一，我講句金句非常有效。任何時候，當聽到對方講啲好不負責任嘅説話，甚至佢話周華山你亦食屎，你係一劈屎。OK， 當佢係咁我啱。而家睇完之後，你吔蕉啦咁樣當我真係見到一句咁嘅説話喺我面前啦。OK， 佢話我係一隻蕉，我就變咗隻蕉嘅。佢叫話我吔屎，我就真係吔屎咩？唔會噶嘛，我就依然食我中意食嘅嘢噶嘛。所以係我哋喺心裏邊，即使鬧你嗰個係阿爸阿媽。阿女你唔應該咁，阿仔你都呢個好啲，嗱呢個關咗啦。就算父母喺你面前3尺面前，當呢個係我阿媽好、伴侶好、咩人都好喺面前鬧我、狂鬧我咧，嗱緊記即刻同自己講嘅時候喺心裏邊講啊 ，It's your story, it's not my story. It's your experience, it's not my experience. 呢個係你嘅故事，呢個唔係我嘅故事。呢個係你嘅睇法，呢個唔係我嘅睇法。緊記。呢一個唔係講出聲啊！你唔好對住阿媽講，阿媽呢個即係你嘅睇法，呢個唔係我睇法。阿媽我就啪咁就會開拖㗎啦。喺心裏邊講，因為我嗰秒鐘已經被拍着咗啊，我被 trigger 咗啊，即係我已經辣着咗啦。當阿父母、爸爸媽媽或者伴侶一句嘅時候咧，我已經想開拖，所以令到自己忍得到唔開拖，即刻逼自己講呢句説話。呢個係你嘅睇法，呢個唔係我嘅睇法，喺心裏邊講。然後將對方拉遠。嗱，明明 Billy 而家喺我面前大約3尺到嘅咋嚇，當你係我嘅某個親人或者某個死黨，你話華山你吔屎咁樣咁啊侮辱我，你唔係人等等啦嚇，當好誇張、賤格、卑鄙、低 B 咁樣。我講完嘅説話之後咧，喺心中嗱，如果做得純熟係好快即刻做到，將你拉遠。明明我3尺嘅啫，我將你拉到30尺、300尺。甚至3000尺遠，所以而家咁大個 Billy 咧就會縮變咗粒手指尾頭咁細嘅啫。即係話，儘管你係咆哮緊 yell at me， 即係喺度批判緊我，但係我會感覺到你去到好遠，你嘅聲音好微弱。即係話我唔俾力量你，得唔得？其實冇人會傷害到我哋嘅。問題不是問題，如何看問題是唯一的問題。呢個係輔導學嘅金句嚟嘅。Problem is not the problem. Coping is.
coping C-O-P-I-N-G， 即係外在問題永遠冇能力傷害我哋，能夠傷害我係我點樣睇呢個問題，就係我俾咗力量佢，我黐咗埋去啊，我 attach myself to the problem， 所以我能夠保持一個健康嘅界線、健康嘅距離。就算你係話我行街又話你黐線，咁我黐線嘅咩？唔會有人話我跛我即刻跛啊，唔係噶嘛。其實我俾咗好多期望，我好渴望你能夠欣賞我，你等等等等。所以你嘅説話，所以我賦咗力量俾你呢句批評。所以生命嘅智慧就係睇到一切如是如是，你有權講你嘅感受。當你話我黐線，話我死蠢，你只係發泄緊你嘅情緒啊！你投射緊你嘅需要喺我身上，我睇到，我理解，我尊重，而我唔需要認同。我睇到你好辛苦，我甚至如果有修為咧，我就甚至可以話：Billy慢慢嚟啊！我感受到你唔容易，我感受到你好委屈。我知道呢個 project 為呢件事，你已經3日3夜冇瞓，所以我淨係遲咗3分鐘，令你覺得好受傷害。我對唔住，我理解。咁佢可能即刻食咗，鋸咗，搞掂咗。即係呢個就係我上一集有講，先處理情，後處理事。好多人講嗰啲嘢咧，其實嗰個只係表層現象嚟嘅啫。佢核心情緒可能覺得好委屈，可能講3個月前我乜，你居然咁對我，其實佢喺心裏嗰根刺仲喺度啊！所以今日只係因為你撳錯一粒掣，死女炮，你當我係咩？就一嘢就噬落去踢劇，同呢件事係冇關嘅。其實可能就係先前另一啲話，佢自己正話我俾我爸爸嚼完，我覺得好委屈，所以一見到你嘅時候咧，就一嘢就投射咗移情啊！即係將某啲情緒轉移咗、投射同埋發泄咗喺另一個人身上，咁呢個係非常常見。所以當我哋面對啲網絡嘅攻擊，甚至而家好多互相撕裂啊、謾罵咧，我諗我哋要好清晰去區分邊個人嘅責任。對方有情緒係佢嘅問題，將佢嘅責任俾翻佢，唔需要因為佢攻擊我而我自己黐咗埋去，得唔得？我亦都唔需要認同佢。而同時另一樣好重要，我覺得受傷害唔表示我係啱嘅，亦都小心啊。另一個極端就係我好受傷害，又將我情緒發泄喺其他人身上，所以我哋需要緊記一個金句，就係7個字：自己責任自己負。因為我哋好多時自己一覺得受傷害咧，就覺得自己係啱，然後好想發泄自己嘅情緒，好想你認同我嘅情緒。咁嗰刻我哋係最乞人憎嘅。可以個 call 朋友係咁講1個鐘頭啊！Felicia 而家咁啊，係咪咁啊？係咪咁啊？其實已經好難頂㗎啦。Felicia 已經嘔嗰啲白泡出嚟㗎啦，但係我又不自覺，仲喺度渴望你要認同我，你要點啊？點啊？咁所以我哋要提升自己嘅修為係好重要嘅。如果唔係任何關係都會撞板，都會出事嘅。你遇到10個男朋友，如果佢哋都係王八蛋，佢哋最大共通點係咩啊？就係我自己咯。我係最大嘅公約數嚇，或者係所以。自己責任自己負責係首先多啲自己又唔開心嘅時候，唔好去攻擊對方，唔好即刻 send 個 WhatsApp 一撳掣，一撳完掣收唔翻。我係太快就有冇搞錯？點解你係咁？一啲好批判性、一啲好操控性嘅説話一出咧，就傷咗個感情。小心啊！即係建立信任需要好多年嘅時間，破壞信任需要幾長時間？你需要幾長時間先真正破壞一段關係啊？1秒，1秒鐘。只要你話地方語，周華山博士你講粗口啊，我好 hurt 啊，已經救唔翻啊，出咗街添啊！所以我諗我哋好需要為翻自己嘅需要負責任，呢個真係為我哋嘅夢想負責。每個人都想人與人有充滿愛嘅，都想自己係誠懇嘅，自己生命有價值嘅。試下唔好期望其他人滿足我嘅需要。得唔得？而係為自己處理好自己，好嗎？我聽完咧，我好似再翻去，再上到一次 DP 咁樣，即係溫故知新嗰種感覺係永遠聽都聽，即係每一次聽都會聽到一啲唔同啲嘅嘢嘅喎。我覺得其實係㗎，我哋人嘅習性係好根深蒂固嘅，所以經常都要提醒翻自己。同埋正話 Billy 都講得好好，上一集提到嗰個係一個實踐嚟嘅。我哋需要嘅唔係啲大道理，而係真係我哋叫 mindfulness。咩叫正念咧？就係真係用心留意我自己內在嘅。我係太習慣俾力量其他人係點，希望你滿足我嘅需要，然後我哋好唔覺察到自己裏邊嗰個情緒嗰個滾動，所以呢個係好重要。Billy 咧，你自己覺得點？通常咧，聽完呢啲技巧聽嗰下，通常都係明嘅，但係最難真係實踐嗰下。咁後尾都鬧交嘅時候咧，我都嘗試靜一靜先，
試下可唔可以就翻啲華山秘笈出嚟用下咯？嗰啲嗱，啱啲嚟講呢個其實好重要嘅。當我哋有情緒嗰秒鐘，最重要就係要做啲乜咧？就係乜都唔好做，俾自己靜一靜。一當我嗰刻咧，無論我講乜，都係發泄情緒嚟嘅，都係自我中心，其實都係自私不負責任嘅。所以當我講嘅時候咧，正係啱嗰下 Billy 做得好好，就係俾自己靜一靜，哪怕係幾秒鐘，然後即刻 feel 下。即刻提自己7個字咧，嗰7個字係咩話？自己責任，自己負。feel 下自己嘅情緒，嗱好簡單嘅，即刻同自己講出自己嘅情緒啦。我承認我依家好憤怒，我承認我好受傷害，我承認我覺得好不被尊重，全部係講我承認。嗱緊記就唔係我承認 Billy 係衰人 ，Billy 係賤格，嗱咁就係攻擊發泄情緒啦。呢個就唔係負責嘅表現啦。所以緊記原則就係我連結翻我內在嘅需要。我被觸動係啲乜嘢？得唔得？唔好將個手指指向對方，因為無論對方係啲乜嘢，呢個係佢嘅部分。我被佢觸動咧，呢個就係我嘅責任啦。得唔得？至少就算對方係衰人，對方嚟指責我，唔表示我要憎佢㗎，唔表示我要憤怒㗎，可以調翻轉㗎喎，可以激發我更大嘅慈悲心㗎喎。你嚟鬧我，我知你睇到，咦你好受傷害喎，你好多嘢未處理喎，你裏邊好多問題喎，你好需要被關心喎。或者你好渴望被愛而唔懂得喎，你唔完全唔識同人溝通喎，我可以睇到啲另一面嘅喎，視乎我嘅修為嘅啫。我冇 OK 啊，所以我渴望呢個節目咧，都讓我哋一齊有內在嘅成長、內在學習，會令到我哋人際關係啦、伴侶關係啦、家庭關係啦，或者你工作啦、事業啦，做各方面都會順利成功好多。我有一個問題。好。如果當即係我哋而家學咗一啲新嘅嘢啦，咁有啲真係可能之前未聽過嘅，而家聽過啦，咁嘗試去實踐，咁屢敗屢戰嗰個過程，成日都會有想放棄嘅時候㗎嘛。咁有咩方法可以令到自己可以繼續落去咧？冇錯，生命係永無止境嘅創造過程，所以屢敗屢戰嗰個敗咧，都係成長一部分嚟嘅，即係。唔好去忽視、抹殺、睇輕嗰個敗啊！每個敗係有價值，我哋需要一啲挫敗，我哋夠痛，我哋先會改變嘅。如果你冇改變，只係因為你未夠痛，所以唔好白白咁痛，珍惜每個痛，善用每個痛，享受每個痛。嗱，痛當然好辛苦啦，覺得你真係離開咗我，你真係鬧我，你真係唔睬我，我嗰刻會好 hurt 嘅，嗰刻會好難受嘅。但係即刻俾自己靜一靜。點解你鬧我，你離開我，我會咁 hurt 嘅咧？啊，原來我投注咗好多期望喺你身上，原來我將好多我嘅需要逼你去滿足我嘅需要，或者我背後係想我愛你，原來背後想操控你，即係可能係有呢啲部分。我愛你係真嘅，但係操控你可能都係真嘅喎，即係都有唔同嘅層次。所以我哋值得善用每個痛，善用每個挫敗。當我講嘅時候咧，我失戀一次咧，我人生可以成長咗好多好多喎，而唔係你失戀再失戀再失戀，即係透過傷痛會令我哋滋養智慧、提升智慧。透過挫敗中，我唔會再 make the same mistake again and again。呢個好重要。如果唔係，我生命冇意義，到你死嗰日都只係做一個孤獨老人，淨係喺度抱怨，然後再抱怨。相反，如果你能夠即係俾自己內觀，俾自己靜觀。每次挫敗嘅時候，唔好即刻去發泄情緒先，俾自己靜一靜，感受下任何挫敗 ，everything happens for a reason。任何挫敗都有個原因，都一定嗱，挫敗有外在原因，有對方嘅原因，同時一定有我值得去檢視、去內觀、去負責任嘅地方。我一定有份去創造呢個挫敗，即使係你攻擊我、你飛我、你欺凌我、bully我、離開我。等等等等，係你嘅選擇。同時一定有我部分，一定係我俾唔到足夠安全感，俾唔到足夠嘅信任，俾唔到足夠尊重俾你，以致你最後算啦，周華山就同你反面啦。點解你個個唔欺騙係欺騙我咧？個個唔傷害係傷害我咧？固然有你嘅原因，同時都一定有我自己嘅原因，自己責任自己負。當我帶住咁嘅維度修為去睇呢件事咧，嗰個挫敗變得好有價值，得唔得？多謝你啊，華山。Thank you。多謝晒華山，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啊 ！Thank you，多謝 Felicia， 多謝 Billy。OK，Thank you， 多謝 Felicia。Yes，多謝。OK，多謝 Billy。好，Thank you，Thank you。Yes。
好，拜拜。拜拜。冇諗過會拍到呢段 debriefing 嘅，其實因為今日我哋係好青草，好冇精神。去到突然間呢一個觀眾嚟到嘅時候，佢講咗少少，令到我好感動，咁我就拍啦，我嚟啦，我出嚟啦嗰啲嘢。係由一開始諗到呢個 idea 嘅時候，係個心真係覺得呢個 channel 呢4萬人，可能當中會有人唔識得華山或者未接觸過身心靈。如果我行過嘅路，人哋唔使兜咁多圈嘅話，我就覺得好開心。因為今次呢一個 project， 我有好大嘅得着，學咗好多嘢。華山教我點樣係團隊精神。如果唔係因為 Billy， 呢一件事根本唔會發生到。我喺呢個過程入邊，我睇到自己嘅盲點，我睇到自己嘅霸道，我睇到自己無形中俾到人哋嘅壓力，我睇到自己對自己嘅冇安全感、不安，我點樣將呢啲恐懼投射咗俾我身邊嘅人，尤其是越親密嘅人，而最首當其衝嘅就係 Billy。我好感激佢嘅包容，佢嘅接受，佢嘅體諒。我好感恩我哋可以一齊完成呢一個我哋冇諗過會發生到嘅一個 project。 Billy， 好感恩有你同我一齊去同行。